歡迎大家參加呢個 webinar。咁咧我就係來自海洋科學系嘅劉振軍教授，咁我亦都係負責我哋本科生課程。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想用呢個時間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個本科嘅課程，究竟會學啲乜嘢，同埋大家會有啲乜嘢嘅出路。咁希望大家會最終感興趣。亦都可以喺11月1號嚟我哋個 Info Day 嘅時候，可以再參觀下我哋嘅一啲嘅設施啊，同埋一啲嘅demonstration。咁大家可以對我哋個學科有更加深嘅了解。嗱，咁咧就首先講講點解要讀科大先啦。咁啊，科大就係香港嘅第一間係研究型嘅大學。咁咧，我哋就喺1991年成立，咁就已經34年歷史。咁喺呢短短30年裏邊咧，我哋已經變咗係一間國際上非常之知名嘅大學啦。咁啊，我哋個 campus 嗰度有一間嘅高等研究學院。咁咧就坐落喺我哋個 campus 個山頂，咁咧望落嚟咧就係大家見到而家嗰個海景，呢個就係我哋科大其中一樣最吸引嘅地方，就係嗰個無敵大海景。咁咧，我哋就間大學就好着重係多元化嘅，咁所以咧我哋有800幾個教授，有1萬個本科生學生，大概有7000個研究生，總共咧係來自70個國家同埋地區嘅。咁我哋希望咧透過呢個咁 diverse 嘅一個人口嘅時候咧，大家可以唔單止淨係學到學科上嘅嘢啦，仲可以學到關於世界各地唔同嘅一啲嘅知識啊，咁樣可以即係同日常同啲同學交流嘅時候。嗱，咁咧頭先我提過，我哋就短短30幾年歷史，咁但係咧，我哋個排名國際上嘅排名咧，其實係相當之高。咁啊，最新嗰個 QS ranking 就上個禮拜出咗，我哋係全球第44。咁啊，眾多類型嘅排名咧，我哋科大都係喺最前嗰啲位置。咁啊，其他我唔再多講。不過咧，就最緊要我諗同學最關心嘅就係究竟喺科大讀完之後，你嘅出路係點咧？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個我哋嗰個叫做Global Employability 嘅 survey，即係究竟我哋啲同學畢咗業之後，究竟喺市場上有幾咁有競爭力咧？喺就業上。咁我哋就全球係排24，而香港係排第一嘅。好啦，咁啊講完科大咧，咁啊我收窄少少關於港理學院啦。咁啊就我哋有5個學系啦，Ocean Science 其中一個。咁呢5個學系裏邊咧就有145位教授啦，本科生就有3000幾位嚇。咁咧我就來自 Ocean Science 嘅，咁啊我哋有14位教授，另外有3位另外嘅教授，夾埋17位。咁咧，我哋就有本科生咧，就係102個。咁如果大家睇到呢個 table 咧，其實喺我哋個 department 嚟講咧，嗰個師生比例咧係最高嘅。咁即係話乜嘢咧？即係我即係同學嚟到嘅時候咧，就會有多啲嘅人力資源喺教授裏邊可以照顧到同學嘅學習上嘅需要咁樣。好啦，咁啊講翻個正題啦，就係關於我哋個學科啦。咁咧，我諗大家生活喺香港，對於個海一啲都唔陌生㗎啦，因為香港三面環海。咁啊，基本上我哋每一日嘅生活所需，可能你住嘅屋，你每日用嘅道路，基本上都係來自填海㗎啦。咁所以填海提供咗大部分嘅地方俾我哋起屋啦，做一啲建設啦。咁同時間就亦都個海洋提供咗好多食物啊、能源啊，甚至乎而家啲新型嘅藥物都係來自個海嘅一啲嘅微生物啦。維多利亞港係一個好重要嘅港口啦，世界上咁，所以海洋亦都提供咗一個航運嘅需要，滿足到大家航運嘅需要。咁啊，大家好多時可能夏天嘅時候放假冇嘢做咧，就去海邊行下，去下沙灘啊。咁所以喺日常生活嗰個recreation 上邊都個海提供咗好多嘢俾我哋。咁但係問題咧就係可能所有嘢太方便啦。唔太容易攞啦，咁所以咧長久以嚟咧，我哋喺個海嗰度咧攞得太多嘅資源，咁造成咗好多嘅問題，污染啦，環境嘅破壞啦，咁以前我哋漁業仲比較發展得比較蓬勃嘅時候，我哋就有一個過度捕獲嘅問題啦。
咁啊，而家亦都我哋面對緊就係一個生物多樣性嘅減少嚇，咁所以咧就長久以嚟，我哋對嗰個環境嘅破壞都係相當之犀利，尤其是個海洋，咁啊造成咗好多問題嘅。我諗大家最聽得最多嘅就係呢個global warming，即係全世界嘅暖化。咁因為暖化嘅時候咧，令到嗰個海嘅海水溫度上升。喺兩極嘅冰層溶解，咁就加上令到嗰個海平面會上升。咁最明顯嘅影響，大家每一年嘅風季都會最擔心嘅就係會唔會今次打10號風球又會造成咗呢個風暴潮咧？咁樣嚇，我哋啱過去嗰2個星期經歷咗一次10號風球啦，咁啊又係有一啲嘅水浸黑點，大家都見到又係有風暴潮嘅影響。咁呢啲其實可能10年前、8年前或者或者20年前咧，其實唔係咁常見嘅問題嚟。咁但係而家好似每年都出現，每年都比舊年嚴重。咁啊，呢啲畫面大家都唔陌生啦。呢個就係2年前9月份嘅時候嗰場世紀大暴雨啊。咁啊，隨住嗰個環境一路係咁改變嘅時候，咁個海洋個變化越嚟越犀利嘅時候，我哋亦都會基本上預計到呢啲嘅極端天氣係會越嚟越頻密。嗱咁咧，咁啊個問題就係我點樣應對咧？應對住呢啲咁樣嘅全球性嘅氣候問題，好多時同海洋有關嘅。咁最緊要就係知識啦，因為有咗知識嘅時候咧，咁就算大家係唔係讀海洋嘅科目嘅，或者唔係投身呢個行業嘅，作為一個普通市民，你聽咗呢啲知識點樣去保護環境嘅環境重要性嘅時候，大家嘅行為都有改變啊。或者如果你真係最終係揀咗我哋個科學嘅時候咧，你亦都可以透過你自己嘅自身影響到即係令到你身邊嘅人更加係aware 呢個環境嘅議題啦。咁同埋透過知識咧，我哋可以有一啲新嘅科技去到應對呢個環境嘅問題，亦都可以有啲，譬如有啲同學可能最終係投身咗喺呢個policy 喺政界嘅，咁有咗呢個相關嘅知識之後咧，又可以向政府有一啲建議，點樣有一啲嘅同環保相關嘅一啲嘅法例。咁喺多管齊下底下，就可以令到我哋可以保護到我哋嘅環境，希望可以逆轉到有一啲已經造成咗嘅破壞。嗱咁咧，有見及此咧，因為我哋真係好需要培育下一代係有關於一啲嘅海洋嘅知識，咁所以喺2019年嘅時候咧，我哋又成立咗一個全港第一個，亦都係而家唯一一個完全 focus 喺海洋嘅一個嘅本科課程。咁我哋嗰個title 就叫做 Ocean Science and Technology 啦。咁同學就會學到一啲關於海洋科學同埋海洋科技嘅知識。咁咧呢個 program 係適合啲咩同學咧？如果同學係有興趣之後係投身於環保嘅行業，對海洋嘅資源管理或者一啲嘅海洋科技嘅研究，或者想繼續讀上去，想係讀 master、PhD 係關於海洋嘅一啲嘅科目嘅，咁呢個就係適合我哋一啲個同學去報嘅。嗱咁咧，我哋個 program 咧，其實就好多元化嘅。咁我哋會教到同學一啲嘅關於海洋嘅基礎嘅知識，亦都關於一啲嘅海洋科技啦，一啲嘅日常嘅海洋知識嘅應用啦，同埋喺呢個誒經濟啊或者社會上嘅影響啊。咁嗰個 foundation 即係嗰個基礎個知識嗰度咧，其實我哋涵蓋咗係有幾個範疇嘅，就係海洋裏邊一啲嘅生物化學同埋一啲物理嘅現象。因為其實海洋有個好複雜嘅系統，成個海洋嘅生態系統唔係淨係得魚，唔係淨係得鯨魚，有好多唔同嘅範疇係組成一齊。咁所以同學嚟到咧，係所有關於海洋嘅一啲嘅 processes、生物化學、物理、數學上嘅都要識一啲嘅，先至可以理解到個海洋嗰個系統點樣運作。科技上邊我哋就而家好強調 AI 啦，AI 喺海洋科學上邊有好多嘅應用。而家其實甚至乎其實天氣嘅預測或者氣候嘅改變，因為同嗰個海洋嗰個嘅氣温同個水流嘅流動好大關係。咁所以同學如果係學咗啲 AI 喺呢方面嘅應用咧，咁亦都可以投身第時一啲嘅相關嘅行業。生物科技啦，亦都係一個好熱門嘅海洋科技嘅課題啦。
咁關於應用上邊，譬如嘅大家喺香港都知道，就係有一啲大型基建要做嘅時候咧，就有一啲環境評估啊。咁呢啲有啲好專業嘅技能，需要一啲專業嘅知識。咁我哋都會教同學點樣去評估一個工程對個海洋嘅影響嚇。咁呢個亦都可以幫助同學第時譬如投身呢個環境顧問嘅工作係有幫助嘅。咁關於嗰個社會同埋經濟上嘅影響個海洋嗰個嘅貢獻，咁我哋有一科叫做 Blue Economy 咧，就係海洋經濟啦。咁大家都唔陌生㗎啦。其實你去到西貢星期六、星期日，你都知道其實有好多人係真係所謂靠個海揾食嘅喺香港。咁當然我哋講嘅唔係咁窄嘅嘢啦，我哋講係一啲全球性嘅一啲海洋提供一個經濟動力嘅機會嘅一啲嘅課題。仲有關於漁業啦，資源管理啦，我哋都會教得到啦。咁咧就因為我哋個學科，你頭先都見到係真係非常之多元化，咁所以我哋嘅同學報讀嘅同學咧，亦都係真係個興趣係好廣泛，個能力範圍好廣泛。可能有啲同學比較叻一啲係 biology，有啲同學比較叻 physics 都唔定。咁咧，如果將啲同學嘅擠埋喺一個 program 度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幾大嘅挑戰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做咗一個方法，就係我哋可以俾同學揀選，因應自己嘅興趣、自己嘅能力，可以俾佢係專注喺一啲特別嘅科目嗰度。咁喺個 program 裏邊，同學可以揀兩個 option，一個就係 marine ecology 嚇。咁呢啲就係關於譬如同學對嗰個海洋嘅生態系統有興趣，或者之後想投身顧問環境顧問工作啊。咁呢個就係呢個會啱同學去讀呢個 marine ecology。另一個就 oceanography，咁咧就係一啲嘅海洋勘測。咁如果大家對於呢個海洋資源運用、海洋資源勘測，或者第時想讀 PhD、想讀 Master，關於嗰個海洋嗰個運作嘅話，呢個就係一個啱嘅一個 option。同我有興趣 AI 喺海洋科技嘅運用嗰度嘅話，亦都可以揀佢哋嘅 extended major in AI 啦。咁我亦都有一個咧比較特別啲嘅，就係 digital media and creative arts。咁啊，可能大家就覺得點解同海洋有關嘅咧咁樣？其實因為以前咧，我哋好多同學都會畢咗業之後咧，有興趣係做一啲嘅public education，同一啲教育公眾有關嘅工作。咁咧，我哋啲同學咧，其實有啲同學係真係有好多唔同嘅興趣發展嘅。咁我哋就希望透過呢一個嘅 extended major 咧，可以教授同學一啲嘅 digital media 嘅技巧，等佢可以做 public education 嘅時候咧，可以有一啲嘅 specialty 啊，可以喺做咗啲 multimedia，做一啲譬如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啊，諸如此類咁，幫助一啲機構去到宣揚呢個海洋保育嘅知識咁樣。咁所以我哋就係照顧到同學好廣泛嘅唔同興趣底下，就設立咗呢兩個 option，亦都係兩個嘅extended major。嗱咁咧，我哋就好強調咧喺教學上邊咧係一啲嘅創新嘅科技。咁所以咧，我哋喺可能同學喺而家喺中學嗰度上實驗室堂咧，嗰啲 menu 啊係用紙派俾你啊，你完成咗之後工作紙都喺張紙度去寫啊。咁但係我哋咧就已經所有嘢咧係擠晒落個 mobile app 嗰度，所以基本上你係唔需要帶 lab menu 咧去上堂，你帶住個電話或者帶住個 iPad，甚至乎可以帶埋個出 feel。如譬如你呢度你見到隻蟹，你就出到去一個泥灘度見到隻蟹，你想知佢係乜嘢嘅品種咧？你攞個相機對住個蟹影完之後咧，我哋有個 AI 幫你影得到，就話到俾你聽隻蟹係咩品種，佢哋嘅習性係點樣。我哋一個亦都有個 project 咧，就係用係一啲同學自己自發去到去做嘅，即係我哋整咗叫做 Smart Fish，其實一個嘅可以游水嘅機械人。佢喺度游水嘅時候咧，佢可以收集水裏邊嘅一啲微塑膠嘅樣本，亦都可以喺個實時可以睇得到究竟嗰個微塑膠係來自乜嘢嘅物料嘅。咁呢個 Smart Fish 咧，其實近排嘅同學都攞咗幾個獎喺唔同嘅場合嗰度嚇。咁啊，我哋有好多其他 AI 應用嘅教學方式啦。咁呢度我就冇乜太多時間可以同大家講啦。嗱，咁另外咧，我哋就因為讀海洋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帶大家出海嘅，因為我韞住大家喺個課室度咧，真係冇意思嘅。咁所以我哋如果同學喜歡出 feel 嘅，喜歡出去個海嗰度學習嘅，咁呢個 program 咧就真係非常之啱嘅，因為我哋基本上大部分嘅科目。
都會有1至2個 field trip。我哋有一啲嘅 lab 嘅 course 係基本上成個 course 都係關於一個 field trip 嗰度，用唔同嘅儀器去到攞樣本，跟住翻去實驗室嗰度做一啲嘅analysis 咁樣。咁咧，我哋亦都每年咧暑假咧，我哋會有2個活動係俾同學嘅。咁當然名額有限啦，因為始終資源上邊嘅一啲考慮。咁其中一個咧，我哋搞咗好多年㗎啦，就係帶同學去日本嘅靜岡大學嗰度。咁如果大家要去日本都知道啦，靜岡縣最出名嘅2樣嘢啦，一個就係富士山，第二個就係駿河灣。如果大家同學中意食櫻花蝦嘅話咧，就係產自駿河灣㗎啦。咁我哋就會帶同學去1個星期，去到睇唔同嘅關於富士山嘅一啲地質，同埋佢個地質點樣影響到個駿河灣嗰度嘅水流啊、養分啊，點解可以產生到咁多嘅櫻花蝦？我哋都會帶同學去睇一啲嘅關於海洋嘅研究嘅設施啦，一啲嘅 museum 啦咁樣嚇。咁呢個一路以嚟都好受同學歡迎嘅。另一個咧就係我哋都會資助2位同學每一年咧去到加拿大嘅 UBC 嗰度做一個 summer exchange program。咁咧嗰度就係去參與一個叫做Ocean Leadership Program 啊。咁喺嗰2個月裏邊咧，佢哋就有好多唔同嘅學習機會，好多好多元化嘅活動。咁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同學喺佢話嗰陣時個水溫係得9度，咁佢就好有興趣睇下個水咧下邊有啲乜嘢，咁所以佢都唔怕凍啦。9度都照落水去潛水㗎嘛嚇。咁我哋就都好着重同學嘅職業發展啦。咁我哋一路以嚟都積累咗好多嘅 alumni，都喺唔同嘅職場上邊已經發揮得好好㗎啦。咁所以我哋定期都會請佢哋翻嚟咧，俾一啲嘅 sharing 啊，就一啲嘅經驗，佢點樣揾工，點樣建立自己嗰個嘅職業咁樣，係希望可以幫到同學尤其是臨近呢一科嘅時候咧，等佢哋嘅職業出路有一個比較好啲嘅視野咁樣。另外咧，當然我哋海洋科學咁同學咧最好就係識得潛水啦，因為你只有透過潛水咧，先至最親身去感受到一啲嘅關於海洋嘅問題。咁所以我哋每年咧都會有一個嘅潛水嘅訓練，咁呢個就自由參加嘅，咁大家同學唔想參加可以唔需要參加嘅嚇。咁我哋每年度完咗呢個訓練之後咧，我哋會帶大家最尾去參與一個珊瑚普查，作為一個所謂嘅畢業嘅一個活動咁樣嚇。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我哋每年好受歡迎嘅一個活動嚟嘅。好啦，咁關於做嘢啦，咁咧其實我哋就同學呢幾年以嚟，我都喺唔同嘅範疇嗰度已經建立咗一啲嘅 reputation 啦。咁呢啲就係包括一啲嘅環境顧問公司啦，一啲嘅政府機構咧 NGO 啦，有啲同學就升學上去繼續讀啦。咁呢啲3個大嘅範疇底下，咁可以有唔同嘅職業嘅方向可以俾同學選擇，全部都係同海洋相關嘅，譬如一啲嘅環境資源保護。或者一啲嘅環境海洋科技嘅研究咁樣，咁咧就過去2年咧，我哋呢個做咗個 survey，咁就係過去嗰2年嘅畢業生咧，大概有1/3到啦，係投身翻於環境相關嘅工作，另外1/3咧就投身於研究或者會繼續進修去到讀碩士同埋博士。咁咧，另外有2成咧就去咗商界。咁其實佢哋商界嗰啲嘅工作範疇都比較同環境係接近一啲嘅。咁另外有10%就做咗一啲嘅其他工作啦，譬如都有一部分係做咗教師啦咁樣嚇。好，咁另外咧就係如果同學好有興趣係完咗4年嘅本科課程之後，係可以駁上去讀到呢個碩士嘅。咁咧，我哋有一個叫做 BSc MSc Pathway，咁就同學可以喺第4年嘅時候咧，未畢業咧，已經可以係被揀取咗係讀呢個 MSc 嚇。咁咧就因為有呢個 pathway 底下咧，喺個 MSc 個課程嗰度咧，同學可以讀少一啲嘅 credit 嚇，咁令到同學可以有機會快咗畢業啊，同埋咧就睇下你畢業嘅 BSc 畢業嘅時候成績點啦，有機會咧可以喺 MSc program 嘅時候攞到一個 scholarship 嘅。
咁呢個就係我哋 School of Science 有嘅唔同嘅 BSc program 啦。咁我哋 Ocean Science and Technology 喺呢一度啦。咁啊根據你嘅 program，你可以選擇唔同嘅一個 MSc program。咁尤其是我哋好多時同學咧完咗呢個 Ocean Science Technology 咧，佢哋會去讀一個同環境健康、環境安全有關嘅工作。咁好多時佢哋完畢業咗之後咧，就會做一啲嘅環境顧問嘅工作咁樣。好，咁最後咧就係、如果同學對我哋嗰個 department 對我哋嘅 program 有興趣咧，咁可能你而家就透過你嘅 screen 用呢個 QR code，咁就去到我哋嘅 department 嘅 web page，咁亦都有我哋嘅 Facebook，有我哋嘅 IG 咁樣。嗱，咁最後咧就我想賣一賣廣告，因為咧我哋11月1號咧，我哋科大就係一個好每年最大型嘅一個盛事，就係、我哋嘅本科入學資訊日。咁啊，每年過往都係有萬幾2萬個 visitor 咁樣嚟到我哋科大睇唔同關於學科嘅一啲嘅展覽。咁有啲嘅 program talk 啦，亦都有一啲嘅 lab tour 諸如此類咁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抽時間嚟到參加呢個資訊日。好，咁啊，我諗我嘅最後一張 slide 啦，係啦，多謝大家。